我係鐘滿山嘅 Yvonne 姐，喺鐘滿山都做咗差唔多近13年㗎啦。最主要我覺得一定要有抗壓性啦。咁有啲時間咧，我哋可能幾個月都未必有單開嘅。咁所以呢樣嘢咧，我哋真係要克服咯，同埋唔好將自己搞到好迷茫，要堅持，咁先至可以渡過呢啲難關。因為我不斷咁樣介紹樓盤俾佢哋啊，講每個樓盤嘅優點同埋缺點，令到客人都對我信心都大增嘅。幫啲客做配對啦，因為我接觸嘅客有唔同嘅，有啲係投資客，有啲係換樓客，另外有啲係為仔女揀啲學區客人都有嘅，對唔同嘅客人嚟配對翻唔同嘅物業咯。最緊要就係唔好怕辛苦啦，接觸多啲客人嘅話咧，都有好多途徑嘅，例如拍多啲KOL啊，或者介紹下鐘滿山啲樓盤啊，擺喺小紅書或者係YouTube 嗰度咯。我覺得用呢啲途徑可以令到啲新同事可以吸引多啲客源啦，創造多啲機會。